姐姐，你而家我幫你拍片咧，揾個新老闆啊。姐姐，你叫咩名啊 ？Safi，OK。Safi，今年幾多歲32。32歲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。結咗婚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。一個小朋友幾多歲啊1歲。1歲，仔定女嚟㗎？仔。哦，咁你即係啱啱結婚生 BB 冇耐嘅啫喎。係啊係啊。跟住過翻嚟香港做嘢啦。係啊係啊。咁會唔會掛住個女啊？會嘅，但係要揾錢緊要啲嘛。揾錢嚟養佢係嘛？係啊係啊。OK，好。因為有啲僱主都會驚啦，你過到嚟香港做嘢，突然間掛住個女話要翻去嘛。咁 OK，你揾錢最緊要好。喺香港做嘢幾多年啊？差唔多係11年咯。係啦，舊年。好嗱，第一份工你係講2014到2016年係嘛？係啊。要照顧啲咩人啊？底人3個。3個佢哋係先生太太。先生太太同埋小姐。小姐幾多歲？小姐20幾歲到。20幾歲，喺邊度做嘢啊？喺中環。中環 ，OK，啲都係啲有錢人。係啊，有錢人。好。主要嘅工作要做啲乜嘢啊？技師清潔啦。煮飯啦、洗地抹地嗰啲咯。一般正常清潔啊、洗衫啊、燙衫啊，嗰啲照顧3個人。買餸都係要自己買嘅。有時係先生買，有時係我自己買嘅。你自己都已經識得去市場買餸。係。OK，煮啲一般嘢，炒菜啊嗰啲係嘛？嗰陣時佢係中意煮嗰啲韓國嘢啊，技師唔係，因為佢哋係前邊做嘢，技師唔係香港嗰啲人嘅。即係佢哋就唔係煮翻香港嗰啲嘢。係啊，新親。好，咁點解唔做啊？做咗2年之後 finish contract。嗰陣時係因為少放假嘅，所以我要揾啲放假嗰啲。你一個月有幾多日假？嗰陣時1次。一個月放得1日假。係啊。OK，咁嗰陣時係咪即係都10年前？係啊。都想後生想多啲放假。後生想放假嘅見多啲朋友。係啊，見到嗰啲朋友。咁跟住就揾個第二個老闆啦。第二個老闆係照顧啲咩人啊？嗰時照顧狗貓。狗貓仲有咩人啊？先生太太。先生太太同埋有一個仔，嗰個仔大個嘅。又係出去做嘢㗎啦。係啊，出去做嘢，又係有錢人。咁即係你唔怕狗唔怕貓㗎咯喎？唔怕狗唔怕貓。OK，又識洗車。又需要洗車。係。咁都係咪嗰啲工作大概同第一份差唔多啦？嗬。係。清潔啊、買餸啊、煮飯啊咁樣。係咁樣。OK，咁點解2年之後又唔 renew 嘅？係咯，因為要做3尾先做下1年3尾又要做2間咯。2間屋啊？嗰間屋佢照顧咩人㗎？其他嗰間屋？其他嗰間屋佢嗰個女嘅，同埋有小朋友嘅，帶佢返學放學咁樣咯。3尾又要幫佢清潔咁樣，咁咪變多2間返工咯。咁所以完約咗之後就唔做咧，因為佢要你做2間屋啊，已經變咗。OK。咁佢本身嗰間屋冇姐姐㗎？有姐姐，佢話要揾第二個3尾，佢又冇揾，又係咁樣繼續叫我做下。明白。OK，好啦，咁跟住就去到2018到2022係嘛？係啊。呢個4年2個 contract。係。OK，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。照顧個婆婆。係。婆婆幾多歲啊？80幾嗰陣時。 80幾歲，行唔行得走唔走得？行得就得，3尾先佢係個腳痛先係坐輪椅。咁你就要推出推入啦。習慣嘅，係啊，乜嘢都係我嘅。咁跟住亦都係煮飯、買餸。喺邊度做嘢啊？上環。上環街市買餸。係啊。買餸。有時係西營盤。有時西營盤我都熟喎嗰頭。OK。係啊，熟。一般煮啲咩餸俾婆婆食啊？多數係蒸魚啦、蒸菜，但係多數佢哋又會翻嚟食飯，佢有落個仔女㗎。所以到時佢哋翻嚟打麻雀，要食飯食餐飯喺呢度，好多人。都係你一個搞掂晒。係啊，搞掂晒。OK，好。咁4年完約之後，點解唔續約嘅？翻嚟結婚。就係翻印嚟結婚啦。OK，咁跟住咧就到而家咧，就啱啱2024年翻嚟啦，就到而家呢個老闆啦。依家呢個老闆辭咗職未㗎？而家未辭職嘅，即係仲做緊嘅。係做緊。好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。幾多歲？婆婆97歲。97歲，仲有冇其他人要照顧啊？小姐。仲有一個小姐。係。個小姐係佢個女？佢個孫。佢個孫嚟嘅。OK。咁就個婆婆行動方唔方便啊？唔方便，行唔到㗎啦。完全行唔到。係啦，要幫佢換片。
換片啊、沖乜嘢都涼啊，乜嘢都係你。係哦，OK，咁啊，亦都要煮嘢俾佢食啦。係。咁我婆婆神志清唔清醒啊？唔清醒。哦，唔清醒啊，係好亂㗎啦已經。好亂。啊，即係點啊？夜晚又冇又唔瞓覺，晏晝唔瞓覺，成日都嗌咁樣咯，所以成日都唔瞓覺啊？唔瞓覺，所以好攰，因為成日都嗌，特別嗌咁樣。阿姐屙尿啊，咁樣嘔痕啊，白踢嘔痕，唔挺手，所以佢可能會唔會都有可能有少少已經老人痴呆啊嗰類㗎嘛？有嗰個醫生都話有。哦，OK，咁變咗嚟講就比較難做啦呢份工喺度揾。係啦。咁個小姐合唔合作啊？理唔理解啊佢？定係個小姐都麻煩嘅？好麻煩，因為佢係啊，因為小姐咧喺屋企咧有4個 CCTV。哦，同埋小姐其實係好少翻工嘅，佢係做 freelance。但係佢如果出去少少咧，睇到我幫婆婆換片嗰陣時，咁咪而家老人家97歲都應該噶嘛，嗰個條氣唔係幾順。係啊。咁你幫佢喐下，都佢都個條氣會咁樣。嗰個醫生都講咗嘅，因為我明白嘅啲醫生講。但係佢小姐睇戲嘅，覺得婆婆做咩事啊？婆婆做咩事啊？不停咁樣打電話，好緊張。咁啊，應該我點樣做啊？應該我係會幫婆婆先，佢會問我噶嘛。但係佢又要問我係電話，又要幫婆婆點樣變多，婆婆都已經耐咗啦，幫佢變多個心口咧，佢有心口個病噶嘛，心口唔舒服，變多有心口唔舒服，又帶佢喺醫院嘅，成日都好大壓力嘅。係啦，成日都係出入醫院咯。其實佢出入醫院咧，個醫生啊姑娘話，其實佢又唔係咁大問題嘅，係佢意思肯定有呢個心病咧，佢會有呢啲心口唔舒服。